翻嚟第3節好人經濟嘅時間啦。喺我哋身邊咧又有新嘅嘉賓喺度啦。係啊，有 Michelle 歡迎。歡迎。因為我哋又有新產品啊，咁樣咧，嗱呢個見到咧，我哋啲鏡頭前邊咧喺度咧就煲緊湯啊，煲湯啊咁樣。今日咧有湯水啦，同埋咧有茶嘅咁樣咧，全部咧都係。係 Michelle 係嚟自呢個心靈養生坊嘅，咁樣咧全部咧都係咧養生嘢嚟嘅咁樣。林海耀啊，林海有酗酒嘅問題咁樣。我冇酗酒嘅問題。係而家化妝唔覺咋。我冇酗酒嘅問題。佢其實個肝嘅傷害都好大㗎啦，之前飲到，佢嗰日飲到啤夫咁樣。咁更加要養肝啦，要。係啊，真係飲湯啦。我哋今日嘉賓好高啊，林海你搞翻高張凳啦。我冇得教啊。你冇得教啊？整蠱你，但你整蠱你。咁樣做節目。係整蠱你咁樣，好啦，算啦，你笠翻落去啦咁樣，你笠翻落去啦咁樣，咁樣咧就係啦，咁樣咧就養有冇啲增高嘅湯㗎？冇啊，增高就暫時冇啊，唔緊要，我哋佢後生翻倒退翻落去應該 OK 嘅。10年前係啦，10年前飲應該有幫助。喂，開賣咗先啦，一路開賣一路介紹啦，咁樣嗱，有茶有湯，全部咧都係有養生嘅療效嘅咁樣，咁係到底係啲咩咧？咁樣咧就要介紹一下先，咁樣咧就係啦，得唔得？成唔成功？成功係嘛？嗱，如果我哋限時優惠咧，總共咧係有嗱呢個節目限時優惠咧，總共有5個 item 咧喺度銷售緊嘅咁樣。咁樣咧就嗱逐樣講啦。嗱，首先咧有一 pack 嘅茶咧就係咧呢個係28日有型地減燒脂套裝喎，咁樣就係燒脂嘅喎。喂，林海你要買喎？林海係咪有減肥作用嘅呢個？係啊，有嗰個去水嗰個功效，所以有減肥嘅作用。要啦，林海要啦。嗱，今日無論外同內都幫你，係咪？外就幫你化妝，但係內咧都幫你咧，就係咧去水腫、去水腫咁樣。燒脂。嗱，咁樣咧就包括有呢一個咁樣嘅牛蒡無花果茶啦，咁樣跟住咧有呢個咁樣嘅健脾去濕焗茶啦，仲有就係紅花杞子圓肉茶啦，洛神玫瑰花茶啦，菊花山楂甘草茶啦，有呢個玫瑰薰衣草茶啦，同埋有呢個減肥去水赤小豆薏仁焗茶啦，仲有咧就係咧茉莉胎菊花茶嘅咁樣，咁樣咧就佢有個28日嘅。一個療程係啦，一個28日嘅療程嚟。有28日嘅療程嘅，我哋一陣間再講解啊！我哋一陣間再講解啊！咁樣咧，總共咧咁多款茶，即係總共有28包茶啦。28包茶就有個即係有個你逐日飲咁樣，逐日飲咁樣，咁樣咧就減到肥㗎啦，係啊！你阿林海真係要試啊咁樣。咁樣咧就正價咧就300蚊，但係限時優惠價咧只係280蚊嘅喎，280蚊28包茶，或者10蚊包茶。哇，咁咪好抵！好抵啊！咁啊好抵，一包沖到幾多㗎？500ml 水嘅，一包沖到500ml水咁樣，我500ml都2杯啦，兩杯啦，同埋沖到佢冇味為止咯。沖到佢冇味為止咁樣，我哋一陣間試下先咁樣。好啦，跟住咧，然之後咧，仲有咧就係咧，咦，又係啱林海養顏喎，係喎，養顏清熱焗茶套裝，我清熱啱 Shelly 喎 ，Shelly 咁燥喎，啲 Shelly 係咪有 work from home 啊？喂，有清熱喎。有清熱喎，養顏清熱嘅喎，咁樣咧嗱就有2種茶嘅組合嚟嘅咁樣咧就係咧有呢個咁樣嘅紅棗圓肉玫瑰花茶，就咧係7小包乘2啊，即係14包啊。2包係即係兩 pack 啦，係啊，2 pack 即係14包啦，總共咁樣。咁跟住咧仲有咧就係金羅漢果洛神菊花茶，又係7小包1 pack 就2 pack，咁樣咧就又係即係即係都係28包喎。即係都係28包喎，28包正價只係236蚊啫喎，限時優惠價只係216蚊。咁但係咧，如果咧你加多350蚊咧，亦即係話咧變成咗呢一個咁樣嘅限時優惠價566蚊咧，就會連埋一個呢一個咁樣嘅象印牌燜燒杯一個。燜燒杯喎，燜燒杯係咩嚟㗎？燜燒壺呢個係750ml嘅，通常啲人咧咪攞嚟焗粥仔啊，攞嚟整嗰啲湯啊茶啊，都會用呢個，可能嚟焗嘅咁樣。哦。通常啲媽媽 group 咧就一定知呢個係咩嚟㗎啦。哦，係咩？係啊。係咩？林海知唔知啊？
我未知。未知未知住。未知咁樣。喂，一陣間再介紹下先，我都唔係好知係咩嚟嘅咁樣。我一陣間再介紹下。咁另外咧，仲有一 set，咦，又係啱林海喎，減肥去水焗茶套裝係我喎。二次嘅係咪啊？喂，呢個咁樣嘅嗱就有呢一個咁樣嘅嗱，又係嗱有唔同嘅有兩種茶嘅，就有減肥去水，已經賣咗啦，已經賣咗一 set 啦。我哋未介紹就買咁樣，唔係你買先啦，都實係好嘢啦咁樣。減肥去水赤小豆2人焗茶，咁樣咧就7小包1 pack，7小包1 pack 咁樣，咁樣咧就有2 pack，即係14包啦。咁仲有咧就係紅花杞子圓肉茶，咁樣咧就10小包1 pack 2 pack，即係有20 pack 喎咁樣。咁即係話呢個有總共34包茶喎，係咪啊？我冇計錯數啊嘛。34包茶，34包茶咧正價咧只係288蚊啫喎，限時優惠價只係248蚊啫喎，咁平嘅喎啲嘢。咁樣咧同埋一樣都係咧，如果加350蚊咧，亦即係話限時優惠價咧，連埋茶連埋個象牌呢個象印牌呢個咁樣嘅燜燒杯咧，就只係598蚊啫喎咁樣。一陣間我哋睇下個燜燒杯係咩嚟嘅先咁樣。咁跟住咧仲有咧就係湯啦，我就比較有興趣就湯啦咁樣。呢個咧就係咧。咳嗽固本抗流感套裝，哇！屌咁要飲啦而家，大佬抗流感喎，係咪先？抗流感就即係而家好需要啦咁樣。嗱咁樣咧就包括咧有呢一個咁樣嘅，嗱呢個總共有5包湯嘅，呢個係五日份量嚟嘅，係冇錯，即係啱翻工嘅人啦，啊每日沖1壺咁樣，咁啊1個禮拜，咁如果你1個月買4 set 咁樣啦，咁樣咧就係咧包括有5種茶，咁樣咧就係5天份量，咁啊預你1日1包咁樣嘅咁樣。其實係咪有個流程㗎？其實冇嘅，佢係啦，你中意係飲邊包得嘅。OK， 嗱咁樣咧就有咧呢個咁樣嘅章魚合桃花生黑豆湯，仲有咧就係咧蟲草花雪耳章魚湯，跟住仲有咧就係咧金羅漢果蟲草花麥冬湯。同埋咧，仲有就係呢個香龍黑蒜火腿響螺湯，哇！呢個好似好好飲咁喎。呢個我哋王牌嚟㗎。係咩？係啊，呢個我哋王牌嚟㗎。喂，又黑蒜又火腿又響螺，諗都諗到好飲啦。一陣間會有得試。係咩？哇！正啊正啊正啊正！咁樣咧，仲有咧呢個咁樣嘅姬松茸黃耳圓肉蓮子湯，咁樣咧就總共5款湯，就5日份量嘅咁樣。嗱，咁樣咧，如果淨係嗰5款湯嘅話咧。正價咧都只係298蚊嘅喎，而家限時優惠價只係275蚊，同埋咧一樣都係加350蚊咧就可以咧有埋呢個象印牌呢個燜燒杯，呢個燜燒杯即係裝湯都得嘅，係啊，裝湯裝茶都得嘅咁樣。OK， 咁樣咧就呢個咁樣嘅，如果係就咁嗱，如果就咁買湯嘅話咧，而家限時優惠價只係275蚊，加埋個燜燒杯嘅話咧就625蚊啫喎，只係625蚊啫喎咁樣。好啦，跟住咧仲有，以為又係啱林海喎，因為懶人湯包加強版啊！因為林海係懶人嚟嘅喎，咁樣話7天懶人，你唔係咁樣，咁啊啱，但係咁啱大力喎，大力係懶人嚟嘅喎，啱啊！大力係懶人嚟嘅喎，7天懶人湯包加強版，咁樣咧呢個咧就有7款湯，又係1日1包，1日1包咁樣，喺咁啊啱晒 work from home嗰啲人啊咁樣，因為咧你7日都要做嘢噶嘛 work from home，即係啱 Sherry 啊，即係啱 Sherry 啊，打風你都要翻工噶嘛咁樣。好啦，嗱，包括有咩咧？包括有呢個滋潤雪梨海底椰焗湯，同埋有呢個咁樣嘅牛蒡猴頭菇雪耳湯，同埋咧呢個滋潤圓肉杞子螺頭湯。仲有咧就係咧都係呢個香蒜啦，香龍黑蒜火腿響螺湯，同埋咧仲有咧就係咧呢個霸王花雪梨螺頭湯，仲有金羅漢果蟲草花麥冬湯，同埋咧竹笙黃豆冬菇湯咁樣。咁樣咧嗱7種湯7包湯，7包湯咧其實一包湯可以沖到幾多？一碗2碗半750 ml 水。2碗半啊！喂，抵啦，2碗半。哇！我聞到湯嘅味，我肚餓添。超香啊！哇！我肚餓添，搞到我。但係未飲得住啊呢個。係咩？咁樣。等多一陣要。喂，7個湯每個可以沖到2碗半咁樣，咁非常之抵啦。正價都係380蚊啫喎，限時優惠價340蚊啫喎，同埋一樣就係加350蚊咧，就可以咧連埋呢一個咁嘅象印牌燜燒杯一個嘅咁樣。咁即係話你而家限時優惠價買呢一個咧，就只係690蚊啫喎，非常之抵，非常之抵咁樣。逐樣講啦，不如講咗乜？即係我諗好多人都等緊就係買連埋嗰個燜燒杯。燜燒杯係咩嚟嘅其實？
其實燜燒糊咧，佢好耐㗎啦，燜燒糊係啦，係嘛燜燒糊。咁因為本身咧，佢呢一個咧，佢個功效係可以做到一個叫做全溫啦，佢一個保溫嘅作用。咁而佢個保溫作用咧，佢可以去到咧7至到10個鐘頭嘅。所以係啊，因為佢個保溫能力好比較即係屋企煲咗裝落去，咁就可以成日都可以飲到啦。係啦，咁佢本身呢個燜燒糊嗰個功效係有呢個作用嘅。係。咁而我哋嗰個湯嘅唔同之處就係我利用咗佢呢個燜燒糊個傳熱嘅功效，嗰個可以做到真空嘅燜焗嘅作用。然後呢，我將所有材料去將佢令到佢唔需要過明火。你只係將所有材料洗乾淨，跟住然後用熱水加落去，我將啲材料擺落去嘅話，咁你3至4個鐘頭咧就可以飲得㗎啦。哦，即係你買咗啲湯翻嚟就唔使煲嘅。係啦，唔需要煲嘅，即係因為點解我會即係都今日都有呢個燜燒糊嘅話，係啦，有燜燒糊就其實譬如你去出 trip 啊，或者我係啦，都會可以照煲，所以我有2種嘅方法可以做得。即係嗱，你買咗咧，其實咧就咁樣一包，一包呢個係湯定茶嚟㗎？湯嚟㗎，呢個湯嚟㗎，買咗咧就咁樣一包咁樣，咁跟住咧入邊咧就有好多真空包裝嘅材料。係啦，呢啲都全部都係真空包裝。真空包裝嘅材料，開個細 can 睇下，開個細 can 睇下。嗱咁樣咧，嗱你買咗翻去咧，佢送到貨嚟嘅時候咧就咁樣一包，拆開咗入邊之後咧，其實咧就影下呢度啦，影下呢度，影下呢度。嗱呢度咧台面咧就全部都係咧啲湯嘅材料。呢個係咩湯嚟㗎？呢個？嗱，基本上其實我而家就係 show 一啲唔同湯料，我係用咁嘅真空包裝嘅，係啦，所以其實呢度裡面咩材料都有嘅，係啦，係啊，咁譬如我哋呢個係蟲草花，係啦，蟲草花，係啦，呢個蟲草花嚟嘅，係，咁同埋咧嗱，俾你睇埋我哋嘅黑蒜啦，我哋嘅黑蒜係圓粒咁大粒咁去擺落個湯度㗎，所以其實係我哋嘅料係好足料咯，係喎，同埋我哋有用金華火腿啦，因為咧我哋所有點解個即係嗰個竅門喺邊度咧？就係所有個湯。我哋唔需要你再額外去買嚿肉翻嚟去煲嘅，就係我會擺一啲叫做金華火腿啦、章魚啦或者係蝦乾嘅呢啲嘅肉類嘅嘢，令到嗰個湯去有嗰個味道出嚟咯。喂，真係有火腿喎！係啊，金華火腿嚟㗎。真係有火腿喎！喂，靚。所有火腿我哋都係我哋要再即係要再切片去做呢件事嘅。哦。係啦。哦。咁嗱，如果成個湯你買翻嚟咧，咁樣就係一啲咁嘅真空料啦。跟住然之後咧，你就咁煲湯咁煲咯，咁樣咪擺落去，跟住加水煲咯。係啦係啦。但係如果你有埋呢一個咁樣嘅，有埋呢個燜燒杯嘅話，係啦，咁樣咧你就落晒啲料落去。呢個譬如有嘢嘅喎。係啊，有嘢就係一陣間俾你飲咯。入邊有湯喺度。咁啊落晒啲料落去，跟住就咁加熱水落去就得啦。係啦，咁你就焗3至4個鐘頭就飲得㗎啦，係啦。焗3至4個鐘頭。係啦，所以咧通常就係方便啲 OL 或者我哋要翻工冇時間去煲湯，咁我哋通常就一朝早洗乾淨晒所有料，跟住就將啲材料抌晒落去，加熱水，咁你就跟住晏晝就有湯飲咯。哦，即係呢個係可以煮食用嘅。係啦，係啦。你咁落晒佢，落熱水，要落幾熱嘅水啊？100度嘅滾水。100度。係啦，呢個就一定要嘅。咁跟住然之後就閂埋佢。係啦，閂埋佢，就焗3至4個鐘頭就飲得㗎啦。如果係湯就3至4個鐘頭。咁如果茶咧？茶嗰啲咧，基本上大概15至到半個鐘頭，你都可以飲得㗎啦。OK，即係就落咗啲茶落去，咁啊落咗啲茶落去，咁跟住然之後就落。焗一陣咯，係焗15分鐘，咁其實都可以㗎。喂，咁連呢個杯買啦。係啊，呢個其實係好抵㗎呢個。喂，大家連呢個杯買啦。呢個出邊賣400幾蚊㗎。係咯，賣400幾蚊，而家加300，加350蚊就有啦。就有咯喎。750 ml。喂，買啊買啊買啊買！有冇揀顏色㗎？我想問。有啊，有得顏色㗎佢，有藍色啦、粉紅色啦、有粉黃色啦呢啲咯。係啊，咁我哋而家有冇得揀顏色㗎？我想問我哋而家買。今日可以揀顏色㗎，其實可以。係咪㗎？係啊係啊。係咪㗎？咁樣，咁就有紅色添嘅，有紅色有銀黑色咁樣咯。係咩？哇正喎咁樣，咁就28日呢個咁樣嘅有型減脂嗰個咧就買咗2 set 啦。咁快？我仲想話係呢一包咁大包。呢個7天懶人包我都買咗2 set 啦，咁樣因為抵啊嘛，咁樣係啊抵啊。你有冇加杯先？我聽完之後係應該要加杯喎，因為呢個真係好方便喎，係咪先？嗱，你就咁落熱水，咁啊跟住然之後3、4個鐘就可以有湯飲啦。做完嘢中午就有湯飲啦。係喎，你朝頭早煲，你朝頭早落穩定，跟住帶翻工，跟住然之後 lunch 咪啱啱好。係有啲直情係其實佢已經擺晒喺公司，跟住佢翻到公司就整咯。我想問呢個，我而家最有興趣呢個。我想問咧，可唔可以整第二啲嘢㗎？
你可以就係話通常咧，一般嗰啲媽媽谷咪就係佢哋攞嚟整粥仔啊，係咯，可以整粥㗎係啦，嘛。可以焗粥㗎，可以係咪咁落係啦米？係咪落米落料跟住落？可以嘅，可以整飯添嘅，其實係咩？整係啊飯都得。焗飯都可以焗飯都得㗎，其實佢係可以成個電㗎。飯煲咁啊嘛。喂，Shelly，你要買呢個啦，你又唔使再食。哇！你而家 work from home 喎，係是但。你而家永遠都 work from home 喎，咁樣。係啦，咁佢可以係啊，焗飯都得㗎，其實。喂，係喎，呢個抵喎，呢個。抵啊呢個正嘅。買手套，咩啊咩啊？你買一套啊？哦你有冇連杯啊？冇，你冇啊？點解唔連杯啊？因為你已經有我啦。有杯，因為你已經有呢個。呢幾年好興㗎呢個。呢個好興㗎，係啊，呢個燜燒杯。以前係啊，以前係有啊。係咩？我係 OL 嚟㗎，之前。哎呀，我真係唔識嘢喎，我真係唔識嘢咁係啦樣。㗎呢個。係嘛？出 trip 都有用啊，啱啊！出 trip 都有用啦，咁樣嗯。嗱，逐樣介紹，逐樣介紹。咁我哋咧就呢個係嗱呢個就喂，其實如果有嗰啲連杯可以煮飯喎，係喎，大家都知喎。即係原來我大鄉里我唔知，我但係你知唔知啊？知啊，我有我唔知啊。你知啊？壓力都有啊，你有啊？有啊，哦，你好嘢我壓喎！力都有。你好嘢喎，咁樣犀利啊，咁樣咁就喺咁樣咧，我哋咧嗱，首先就啲湯同埋茶逐樣介紹啦，咁樣嗱，我最有嗱，大家最有興趣就係呢個28日有型減有營地減。有型地減係啦燒脂套裝啊，咁樣係啦，喂，開個細 cam 睇下好，嗱，成 pack 嘅係好大 pack 㗎呢個。嗱，成 pack 嘅咁樣，咁樣一 pack 過，咁樣咧跟住咧就28包咁樣。同埋佢好好嘅，有寫埋星期幾㗎。第一個禮拜就飲呢一包，第二個禮拜又飲第二包咁樣，係大家就唔會唔記得咯呢。個使唔使解釋下？係啊呢個其實嗱，好咁呢個咧最主要就係咧 for 我哋女性啦，咁我哋去我哋 period 之後先開始去飲嘅，哦，係啦，咁就跟住之後咧就每一天咁樣去飲。咁當然啦，我哋已經 set 好晒每一個星期飲邊一包嘅湯，唔係邊一包嘅茶。咁然後咧，其實你喺嗰個星期裡面咧，你揀裡面2款唔同嘅茶，咁去卡拉住飲就都得嘅，冇限嘅。因為佢4個禮拜有唔同嘅效果嘅。係啦，係啊，第一個禮拜咧係清熱解毒周嚟嘅，嗯咁、清熱解毒咧就需要呢一個咁樣嘅牛蒡無花果茶啦，係同埋仲有就係呢一個咁樣嘅健脾去濕焗茶嘅咁樣係冇錯。咁就即係先飲咗，係咪即係嘅意思係咪即係先頭4日就先飲咗個牛蒡無花焗茶先？係啦，咁我哋每一個 week 咁就係譬如第一個禮拜就係清熱啦，咁令到係幫女性，因為佢哋啱啱完咗 period 嘅時候，其實會係裡面都會有啲毒素啦咁樣，係或者去幫佢去清走佢裡面體內嘅嘢嘅。係咁跟住咧就再去哇！阿昌出現啊！阿昌話嘉賓靚女，阿昌蒲頭喎，好少見阿昌蒲頭喎，人渣敗類，其他嘢又唔見你講嘢，係咪先？你嘅買嘢啦，阿昌。係。買嘢啊！喂，講翻買去茶除啲毒素先，係啦，咁先跟住去除啲毒素。第二個禮拜咧就係咧幫你去做翻一個叫做溫和少少嘅，係令到你去儲翻啲能量啊。消脂消腫嘅第二個係啦，禮拜係。咁係啦，咁令到佢儲翻嘅能量嘅時候，但係又可以幫你做一啲嘅去水嘅功效咁樣咯。消脂消腫咧就會用到呢個咁嘅紅花杞子圓肉茶同埋呢個洛神玫瑰花茶嘅咁樣。係啦。第3個禮拜就補血啦。係啦，第3個禮拜真正幫你去做一個叫做補血嘅功效咯，係咁就令到我哋嘅女性嗰、個能叫咩？有陣時會唔夠氣啊，或者唔夠血，係啦，叫做唔夠血氣嘅嘢可以係幫助得到咯。咁用嘅就係菊花山楂甘草茶啦，同埋玫瑰薰衣草茶嘅咁樣係啦。哇！第4個禮拜仲可以美白添喎，祛濕美白添喎，有呢個赤小豆薏仁焗係茶。啦，呢個都係可以做到，又係去水減肥啦，咁同埋有個去美白嘅功效咁樣咯。咁但係男人飲有冇問題咧？當然啦，其實男人飲咧都可以嘅，係咁但係只不過係就話男人飲嘅嗰個功效就唔係在於就話淨係消脂減肥或者去調理我哋所謂裡面嘅嘢咯，就有少少唔同嘅。O K 係啦 O K，但係男性買咗嚟飲係冇問題嘅。冇問題，係啊可以㗎，係咪啊其實係？O 可以 K 嘅。 O K 咁樣，咁啊男女都啱啦，咁樣女性啊特別啱，女性啊特別啱。阿昌買啦，阿昌買啦，哎呀，你即係你買先得噶嘛，大佬你都咁樣。識話啦。係啦，買咗3 set 呢個28日嘅有型地減有型地減消脂呢個睇唔到消脂茶咩啊？睇到嘅你哋嘅睇到買咗幾多升？哦，因為我哋顯示喺下邊嘅，你掹走個掹走嗰度，我哋 keep 住更新嘅，係嘛？我哋下邊咧見面咧有個數字啊，係有個唔同嘅鐘仔隔哦哦哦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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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一路顯顯示緊我哋賣咗幾多嘢嘅咁樣哦。咁嗰個28日有型地減消脂套裝咧就賣咗3 set 嘅，跟住咧呢個養顏清熱焗茶套裝咧就賣咗1 set 嘅，呢個減肥去水焗茶套裝咧都賣咗1 set 嘅，同埋啲7天懶人包加強版咧亦
都買咗2 set 嘅咁樣，係啦，就唔知，但係就唔知佢哋有冇買到杯，我就 suggest 你哋就連埋呢一個咁嘅杯嚟到啊嘛。但係如果你話啊，我買咗個7天懶人湯包，冇買到湯喎咁樣，唔緊要，你即刻買另一款茶加翻個杯，咁就搞掂啦，咁就搞掂啦咁樣。喂，咁就仲有就係嗱，啱啱講完個茶啦，咁樣，我哋今日會唔會茶可以試下咧？有啊，呢度焗咗個金羅漢果已經焗好咗啦，洛神花茶。哇，正喎！咁大壺嘅嗱，金羅漢果洛神花茶咧，就係喺呢一個嘅養顏清熱焗茶套裝入邊嘅，養顏清熱焗茶套，養顏清熱焗茶套裝咧入邊咧就包括有紅棗圓肉玫瑰花茶，咁樣咧就7小包2 pack， 即係總共14包。仲有咧就係金羅漢果洛神菊花茶，咁樣咧就係7小包1 pack， 咁就總共有2 pack。咁即係話咧呢 set 嘢咧總共咧係有28包茶嘅。咁而家每包茶咧，每一包茶咧係可以沖到大概2杯，大概2杯500ml水係咯，500ml水。係啊，其實我就你攞當呢個壺啦，大概都可以有咁多嘅，係啊，有咁多嘅水可以沖焗得到，係啊，所以仲有係不斷可以加水去翻焗，翻嗰個，所以其實就即係嗰個可以頂到1日咯，頂到1日，頂咗1日，一包可以頂到1日。係啊，因為其實我成個所有嘅產品嘅 design 個概念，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飲茶嘅人嚟嘅，咁我就唔中意成日換茶包，咁所以我係希望你會見到咧，我哋個花茶係好大包，係啊，我都係咁嘅，我都唔中意換。係啦，咁你見到咧，我哋係3角嘅 design 啦，係好大包嘅花茶啦，咁所以開細 can， 係啦。咁你見到咧好多原粒材料咧都會喺晒度㗎，你見唔見？係啊，超香啊，係啊，好大包㗎。咁所以其實咧個原理就係，我就希望用多啲嘅水就用即係頂到1日嘅時間，咁我就可以飲到即係咁多嘅嘢咯。係，所以就係好大包嘅呢個。喂，我哋試下茶先。係啊，好，攞啲杯可以去飲下茶先。可唔可以用翻少少？都得，可以。嗱咁咧，因為我哋用呢個咧就唔可以用你私家杯嘅。你用下啦，咁用。好，感謝 Jessie。好，唔該晒 Jessie。好 OK，呢個今日呢個紅色㗎。係啊，呢個因為洛神花本身紅色㗎。紅色㗎。係。紅色㗎。不過你影你自己個杯啦，你個杯會清楚啲。好，我哋而家試呢個咧係金羅漢果洛神花茶。好，係啦。哇，好甜啊！好香，好甜啊！大家咧可以喺呢一個我最中意飲金羅漢果啦，其實係啦，金羅漢果咧，因為同一般嘅黑色嘅羅漢果唔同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用一個低溫脫水嗰個功效嘅，即係低溫脫水嘅製法啦。咁而佢可以能夠咧將大部分嗰個營養咧都係 keep 喺嗰個羅漢果入邊嘅，同埋咧佢呢個咧係好有效，係於一個譬如就係捱夜啦、煙酒過多嘅人嘅，所以咧就好啱你哋飲嘅，真係呢個。尤其是啦，呢啲佢個甜度咧。好，呢度，俾同埋咧，佢個甜度咧係仲可以咧，佢個果糖係適合糖尿病人㗎。哦，係啊，所以佢係就唔使驚佢太甜。係啦，佢係呢個糖尿，因為佢果糖係啱糖尿病人飲嘅都。所以其實佢唔會話啊，會唔會太甜唔啱？我咪吸收過多嘅糖分咯。其實唔會嘅。好甜，但係一種好滑嘅甜，係好舒服嘅甜，唔係嗰種膩嘅甜。即係佢起碼就係一種果甜味，有一種鮮果嘅甜味。男人都會中意飲嘅甜咯，應該係。我本身就我唔做得準，因為我本身好中意飲金羅漢果嘅。我係禮拜先飲金羅漢果嘅啤酒。有我係禮拜先飲完金羅漢果嘅手工啤。咁我哋而家又飲埋金羅漢果嘅茶。係啊，金羅漢果洛神花茶。對比下。你一飲下。係咪同我哋平時沖個金羅漢果唔同啊？因為加洛神花咧。唔同。係啊，佢有洛神花同埋菊花喺裏面。係啦，所以佢能夠做到嗰個就係清熱解毒嗰個作用，同埋個花香味好重啊，好重嘅花香味，係非常重嘅花香味。呢個你有試過冇？係咪冇？我尋日偷偷地試咗啲茶嚟。係咩？係啊。搞錯啊！我最中意飲茶。我日日都飲好多茶嘅。係啊。我哋要入好多茶。係啦，咁你飲呢個咧就更加可以，你飲成日都得。同埋咧呢個你嘅做法就係可以咧，除咗熱飲之外，你可以整熱咗之後再擺入雪櫃做凍飲都得嘅。哦，係啦，好似冷泡茶。係啦。咁呢個沖咗再雪凍佢飲。係啦，冇錯啦，咁就可以做。雪凍飲仲正，我覺得。係啊，就凍冰冰飲就好好飲。係啊。雪凍嘅飲好似涼茶咁啊！呢個味。
似利賓納啊？利賓納冇利賓納咁甜。係利賓納嗰種係糖漿嗰種甜嚟㗎嘛，呢個係果香同埋花香嗰個甜嚟㗎嘛，呢個清新好多。我第一次去大澳拜神，你記唔記得你買嗰支凍嘅洛神花，類似呢啲咁嘅茶，係好難飲啊！洛神花茶，我覺得好難好，因為即係要好飲係有啲難度係嘅咯。唔係有呢個有洛神花。有啊，因為咧其實我哋而家呢一隻洛神花茶好好飲，因為佢出面一係就太酸，一係就藥水咁嘅味，但呢一隻佢同金羅漢果夾埋一齊係出乎意料地好飲。嗰陣係啊，因為我哋嗰支咁難飲嘅，我哋大澳拜神好熱啊嘛。係啊係。咁佢買支咦有洛神花冰凍喎，但係嗰支嘢好難飲。通常應該係好酸咯。係啊係咪一陣怪嘅糖味啊？會嘅，因為其實我哋因為所有其實呢啲嘅湯包茶包都係我自己嘅 recipe 嚟㗎，我全部都係我自己去調配研製嘅，所以喺個配搭料上面咧，我都係試過好多次，點為之叫到嗰個味道啱先至去出品嘅，係啊，份量。你自己調配㗎？係啊，所有全部我自己 recipe 嚟㗎。哇，好犀利喎！佢自己香港有工場我係啊，自己香港喺個工場喺紅磡嚟嘅。哦，Made in Hong Kong 嘅。係啊，佢有個 sticker 嘅寫住。但係你而家出口去美國都要寫 Made in China。係啊，好 set 啊而家。哦，本地製作，喂，同埋你自家調配嘅，本地製作就唔令我吃驚，你自家調配㗎。係啊，哇，犀利喎！呢個個茶包都係㗎，呢啲都係自家調配。因為呢個茶味有啲特別，呢個茶味有啲特別，就係認得出係金羅漢果嗰個味。係。因為我好中意飲金羅漢果嘅，認得出係金羅漢果嗰個味，但係咧就未飲過咁樣嘅金羅漢果。咁其實咁講，其實洛神花嘅味係重啲嘅。洛神花嘅味係出啲嘅，應該咁講。但係又有少少個酸味，又唔會太酸，令你唔會覺得係啦嗰個。唔會。係啦，係啊。佢可以夾到個 balance 咯，係啊，所以係可以甜係啊。哇，好好啊，好好啊，好醒神啊，非常之醒神，非常之醒神。啱晒咁樣，又養顏又清，喂清熱喎，仲有冇啊？喂 Shelly 飲呢個清熱㗎。過嚟飲埋佢啦，反正喂 Shelly 都係好大啱㗎。飲嘅啦，係咪？喂 Shelly 清熱啊，你燥啊，你最近佢扮做嘅嘢做乜嘢？一冇走音就扮做嘢。攞個杯好細嘅打。你斟啊，你好，你斟，你斟。唔好住，睇下仲有乜嘢試先。大力試埋咯。我有飲啊，有好飲啊，可唔可以講多次個湯點焗啊？咁樣嗱，個湯咧嗱就咁樣嘅，個湯咧嗱你影一影呢度，影呢度。嗱個湯咧就係嗱你買翻咁樣成包啦，咁樣連啲湯嘅 recipe 都係你自己設計。係啊，全部都係我自己設計。哇，犀利！嗱，影一影呢度。嗱呢包你拆咗出嚟之後咧，就全部咧就係抽真空嘅湯料。咁樣細細包。咁我哋其實而家煲緊湯啦。係啊。咁其實就係正常煲湯咁煲嘅啫。其實煲幾耐啊？其實呢個咧，我哋大概7個字係啦，至9個字都 OK 嘅，都唔使會煲好耐。因為本身我裡面嘅料已經係夾好晒。咁你如果真係用我哋用養生壺啦，或者係用明火去煲嘅話咧，就用1 litre水可以，或者係1.2 litre咯，或者1 litre都 OK 咯。係。咁然後就去煲佢咯。咁大概煲7個字至到9個字咁 OK。煲湯就正常咁煲啦，煲湯係正常咁煲啦。係啦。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哋咧就會連埋呢一個咧咁嘅燜燒杯咧，就同埋呢個燜燒壺咧就做埋一個 set 咁樣嘅。咁如果你用燜燒壺嘅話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咧你落晒啲湯料，即係落晒呢啲一包包嘅，落晒袋，唔係你要拆開喎，你冇低係剪開佢。要開個包要開嘅，你知唔知啊？要係啦，剪開佢，落晒啲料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就用熱水100度嘅熱水咁樣咧就倒落去，咁然之後咧就閂埋佢。閂埋佢咧，就大概咧就頭先咧就 Michelle 就講過咧，大概咧就3至4個鐘頭。咁你即係你朝頭早出門口落熱水沖，跟住然之後咧翻到去 office 咧，如果你仲有工翻嘅話咧，翻到去 office 嘅咧就 lunch 咧就應該啱啱好。係。不過我再講多少少個步驟先，因為咧喺我哋嗰個要去做一個叫做焗嗰個動作裏面咧，我哋首先要做暖壺嘅。暖壺係啦，暖壺好緊要。我哋首先要將嗰個裡面嘅膽啊，因為佢係不鏽鋼㗎嘛，佢係啦，佢個最重要嘅，因為佢要做到真空燜焗嘅功效，就係要佢首先要暖咗裡面個膽先。
咁點樣去暖呢？就係攞100度嘅熱水，你唔使落好多嘅啫，落少少，跟住你熬勻佢。咁大概你靜止佢大概我諗5分鐘到啦，唔使太耐嘅。咁跟住之後將啲熱水倒咗去，就先至再加你洗乾淨嘅材料啦，同埋熱水落去再去焗。咁你做咗呢個暖壺嘅動作呢，咁裡面嘅嘢呢，就更加有效地去將佢個熱力呢去做到燜熟嘅功效啦。我有個問題啊。其實咧，你買咗個湯包翻嚟之後咧，佢湯包上邊咧有教你點樣用燜燒杯整，即係頭先講嗰個暖壺嗰個做法啦，跟住然之後再落啊嗰啲咁樣，嗰個係個壺冇得揀顏色嘅咩？唔係，其實我哋有顏色嘅，我哋有唔同嘅顏色可以揀嘅，不過係啦。咁其實咧，基本上象印裡面嘅顏色咧，有粉藍色啦、粉黃色啦，呢啲顏色其實我哋都有裏面可以揀到嘅，係啦。不過我哋遺留咗，可能忘記咗呢件事。咁我哋再聯絡翻客戶同你哋買咗先啦，買咗先再話俾你聽有啲咩色揀啦咁樣。有4位朋友買咗燜燒杯嘅，有4位朋友買燜燒杯嘅咁樣，咁就咪 suggest 大家買埋杯啦，即係翻工真係好方便啦。但係咪其實你哋，或者你喺屋企用都好方便啦。其實你就有冇供翻嘅？其實你哋冇俾人炒到啊嘛。喺屋企都方便啊。係啊。其實有冇 suggest 話煲好啲定係用燜燒杯好啲？嗱，其實咧，我哋自己我所有嘅 recipe 都係用呢一個燜燒壺嘅 design 嚟去做嘅。係啦，咁啊應該買呢個啦。係啦，我係用呢個 design 嚟做嘅。咁不過因為有好多人都話我淨係要個杯，我先至買到個湯，咪好似唔方便。咁其實我哋個湯當然就可以用埋譬如養生壺啦，或者你用煲嘅方法都得嘅。係啦，但係個最好嘅方法，唔係最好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唔需要再額外買多嚿肉嚟去，或者買其他材料就去焗到或者煲到個湯咯。係。呢個就係最方便嘅地方。係咁樣，喂，大家買埋個燜燒杯啦。係啊，琴日又偷焗湯。頭先你話咧要洗一洗啲材料，係咪就咁用水輕輕沖一沖就 OK 嘅？係啊，係方便啊！大家記得就咁沖下，就已經可以用㗎啦，唔好逐個捽啊洗啊咁樣。裡面嘅譬如講緊譬如金華火腿啦，甚至乎其他裡面蟲草花裡面嘅咧，我哋其實都揀過晒係啲係靚嘅料咧，先至擺落去嘅。咁唔會係啲所謂嘅我哋嘅藥材裡面嘅貨頭貨尾咯。係啦，因為有陣時你嘅湯包出邊買嘅都會好多貨頭貨尾係擺落去嘅咁樣咯。同埋我哋有啲嘅，譬如有陣時有啲嘅章魚啊，我哋都會剪細咗嚟去容易令到個燜燒壺去整熟佢咯。係啦。我有蟲草花喎。係啊。貴嘢。蟲草花好唔怪得你話金華火腿係特登切到一片片啦。係啊。就因為方便大家使用燜燒壺。係啊。所以嗰個工序都好多㗎，其實我哋同埋我哋都係堅持全部都係用人手去包咁樣咯。人手包啊！係啊，我哋全部人手包。賣咁平嘅？好平喎，好平。咁我哋有加價嘅空間係咪？有啊！大家買多幾 set 啊！有。喂，一陣間我哋試下啲湯。其實你定係你想而家試啊？唔係，但我哋夠鐘。下一節再試。我哋下一節再試啦，咁樣。咁我哋會有幾多款湯試啊？2款3款咯，而家3款湯。哇！係啊！我哋人多啊！我最有興趣係湯，其實我最有興趣係湯咁樣，茶都要買。偷焗湯嚟嘅。搞錯啊！呢班人㗎，養唔熟嘅你哋。好，咁樣咧就係我哋就如果提貨上嚟，我哋都要提貨咯。係啊，如果自取係啊，如果自取就上嚟，我哋都要自取。未來呢度係啊，咁樣。好，咁我哋咧就再唞一唞先，煲個湯，煲好期待啊！呢個咩湯啊？呢個係金羅漢果嘅麥冬湯，係啦。哇！又係金羅漢果。係啊，呢個。咪因為好香啊！超香。佢而家好香啊！佢而家喺度引誘住我哋啊，咁樣咧。捨得翻上去。嗱，咁我哋就唞一唞，咁樣。有人問燒脂套裝一個茶包可以焗幾多次嚟飲咁樣？可以到佢冇味為止咯，係啊，加水加到冇味為止。如果以經驗，佢可以加幾多轉水咧？我同佢加4轉都得。哇！睇下唔同茶煲係啦，係咯，睇個杯幾大。如果用呢個咧，如果用燜燒杯，呢個唔得。呢個你普通你當你一個茶杯我諗你加多1-2轉都 OK。2轉到啦，2轉到啦咁樣。好，我哋咧就嗱繼續買。嗱，而家有營地減燒脂套裝買咗11 set。哇！呢個咳嗽固本抗流感套裝咧就呢個係湯嚟㗎嘛？係啊，湯嚟㗎，係啊，5天嘅湯，5天份量嗰個湯就賣咗1 set。咁樣咧，跟住咧養顏清熱焗茶套裝咧就買3 set。減肥去水焗茶套裝買4 set，跟住7天懶人湯包加強版就買8 set 嘅咁樣。繼續買，我哋唞一唞，一陣間翻嚟試下個湯，轉頭翻嚟繼續。